好，睇翻啦，我哋而家去到 accounting equation 嘅。咁 accounting equation 嚟講咧，咁之前都講咗啦。咁我哋通常會寫成為 A 等於 C 加 L 啦 ，asset 等於 capital 加 liability。咁如果我哋將呢一個 form 咧，再去做一個 expansion 嘅話咧，咁個 A 等於C 啦，加 R 再減 E， 咁咧就再加呢一個嘅 L 嘅。咁我哋話咧，呢個係個 expansion form 啦。咁如果你睇翻之前嘅片段咧，咁其實都會有噶啦。咁好啦，咁咧就我而家咧今次其實想個 focus point 咧，其實會擺咗喺當有一個 transaction， 即係當有一個嘅交易嘅時候咧，究竟點樣影響啦？我哋話因為 effect 啊嘛，係咪？點樣影響到呢一啲嘅 accounting equation 嘅變化？咁你會見到咧，通常做嘅時候咧，都會睇翻究竟呢一個 transaction 咧，究竟對於呢個 accounting equation 咧係升定跌？咁而最緊要一個概念咧，大家要記得咧，就係話accounting equation 嚟講咧，我哋話有一個概念咧係好重要嘅。同學咧，當你做到嘅時候咧，都係需要去留意。嗰個概念咧就係關於 balance， 即係究竟兩邊，特別係兩邊嘅平衡係最需要去處理嘅。咁所以望翻啦，當你見到兩邊嘅平衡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喺淺嘅題目嚟講咧，都會 focus on 究竟兩邊咩叫兩邊啊？即係左邊即係 asset 呢邊叫一邊啦，另外一邊 capital 同埋 liability 呢兩邊 total 一個加埋嘅時候，咁究竟左邊同右邊係咪平衡咧？平衡嘅意思即係話，譬如左邊升，右邊係咪有升咧？或者左邊跌，右邊又跌，又或者可能情況係左邊升咗嘅時候，左邊都跌翻，咁一樣都會係平衡嘅。咁所以我哋做翻個題目嘅時候咧，最緊要記得，當你特別係做到喺問緊你個 effect of transaction on the accounting equation 究竟佢係咪平衡咧？咁我哋就會睇翻呢一個 case。好啦，咁我哋逐個例子去睇一睇啦。咁第一個 case 咧，第一個 situation 咧就話嗰人叫 Jack， 阿 Jack 咧就係呢間公司嘅 owner 嚟嘅 ，OK 得唔得？咁呢個係 owner 啦，咁於是佢 invest 即係投資咗200,000咧 cash into the business， 所以咧。當你見到 cash 嘅時候咧，其實咧你應該係會諗起 asset 嘅，咁所以 asset 咧喺呢個 case 咧其實會增加，所以你見到 asset 增加啦，係咪？同一時間阿 Jack 係一個 owner 嘅話咧，咁咧其實就會諗到 capital 咧都會增加嘅，咁所以咧同一時間 capital 呢邊都增加咗啦，咁你會見到咧兩邊係平衡啦，係咪？你會見到左手邊增加咗200,000，右手邊都會增加翻200,000。好啦，再落第二個 case 喎。今次阿 Jack，咁所以你見到繼續都係關阿 Jack 事嘅話咧，其實咧都係會同個 capital 咧其實係有關係嘅。OK， 得唔得？好唔 OK 呢個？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睇一睇啦。咁阿 Jack 咧今次就擺啲咩入去咧？今次就擺咗個 motor van 入去啦。motor van 嚟講咧。我哋話係同 asset 有關，所以 asset 咧都係會上升嘅。咁所以你見得翻啦，一樣啦 ，asset 上升 ，motor vehicle 上升咗 80,000， 而 capital 咧今次咧就上升咗 80,000 啦。咁於是兩邊你見到都係平衡啦，都係繼續都係貫徹翻我哋個宗旨 balance， 係咪？好啦，再落咯喎。再落嘅時候，今次第三個 case 咧就會同個business 有關啦。嗱，當你見到呢個 business 呢個字咧，好緊要啦。即係話今次咧，我哋係用公司嘅 cash，OK？用 business 嘅 resources。咁如果你有印象嘅話咧，用 business 嘅 resources 咧，咁應該咧係同個 asset 係有關嘅。好啦，咁我話買啲咩啊？買咗啲 office equipment 翻嚟，咁就 in cash。咁所以咧，你用嘅錢咧，呢啲錢咧，其實都係來源自一個 asset 嘅。咁而用咗錢去買 office equipment，所以 asset 咧會跌。而 office equipment 都係屬於 asset， 所以同一時間 asset 咧都會升翻。咁所以你望一望翻啦，喺呢個 case 嚟講咧，你見到咧，佢 cash 咧係少咗嘅，得唔得？少咗啦，跌咗。而同一時間 office equipment 咧就係升啦。咁所以呢個 case 咧係左邊升，右
左邊都跌翻，咁所以依然都係平衡啦喺個 case 入邊。你會見到平衡點樣睇㗎？睇翻最尾個 total 你就會知㗎啦。最尾個 total 咧依然今都係一樣嘅。好，咁我哋去到第四個嘅 transaction 啦。第四個 transaction 咧，今次依然都係見到係 business 咯。咁所以 business borrow bank loan，bank loan 咧咁係新一次第一次見啦。咁銀行嘅貸款啦就 15,000，所以今次咧就 liability 上升啦。因為我哋問人借咗錢啊嘛，咁所以見到 liability 咧係有所上升嘅。而借咗錢翻嚟咧，通常我哋話借咗錢翻嚟咧，通常咧都會存喺個 bank account 入邊啦。OK，咁而 bank account 咧，而 business 嘅 bank account 咧，呢個衍生出嚟咧，其實咧就係關於一個關 assets 啦。咁所以 asset 咧都係有所增加嘅。咁你會見到 bank account 呢度咧多咗錢啦，係咪？咁啊，所以記得啦，一樣啦，借咗錢翻嚟，咁就即係 liability 啦，即係 bank loan 啦，係咪？咁而同一時間個 bank account 咧，呢個 asset 都會增加。好，咁啊，到第五個 transaction 就 business sell a piece of office equipment and then to Cindy company。嗱，有個字好緊要嘅，需要同大家去睇一睇嘅，咁就叫 on credit。on credit 咧，即係中文咧，我哋叫做賒賬啦。OK，賒賬嘅意思即係話咩咧？賒賬嘅意思即係話我哋係未俾錢嘅，所以咧，而於是未俾錢嘅時候咧 Cindy company 咧就會變咗係，如果有同學有印象嘅話咧，其實就係一個 debtors 啦，或者我哋叫做一個嘅 accounts receivable 嚟嘅。咁你 Cindy company 咧，記得係一個 account receivable 啦，得唔得？咁所以咧 account receivable 咧其實係屬於 asset 嘅一種啦。咁而同埋如果有印象喺之前嘅片段睇過咧，應該再細分啲咧，其實佢嘅 CA 嚟嘅。咁你賣一啲嘢俾 Cindy company，咁所以咧你會遲啲咧會向佢收翻，咁所以屬於 asset，咁所以 asset 咧係有所上升。所以你望翻啦 ，Cindy company 呢一個位咧，即係 account receivable 呢個位咧係會升咗 10,000嘅。而由於你賣咗啲 office equipment 出去，office equipment 係屬於 asset，咁所以 asset 咧係會跌咗。於是你見到啦 ，office equipment 喺呢度咧就跌咗 10,000 啦。好，去到第六個 transaction 啦。第六個 transaction 嘅時候咧，佢就話個 business 咧就 purchase furniture for 8,000 from Lindy company on credit。嗱，小心啲，唔好以為見到 on credit 咧就一定係 debtor 或者 account receivable，要睇清楚發生咩事先好啦。之前嗰個 case 咧，我哋係賣咗啲嘢出去，所以咧即係你買一啲 office equipment 出去啦，係咪？咁咧，但係咧，今次咧就係買咗一啲 furniture 翻嚟，咁所以咧你係未俾錢嘅。咁於是咧，你今次係 purchase 咗一啲 office equipment furniture 翻嚟，咁所以 furniture 咧應該係會有所增加嘅，所以你見到 furniture 咧係增加咗嘅。而 furniture 咧係屬於 asset type account 啦，咁所以 asset 咧就增加。咁如果有印象咧，其實呢一個係一個 NCA 啦 non-current asset。咁而 from Lindy company 咧，你諗下啦，你向佢買咗嘢，咁但係咧 on credit 即係代表咩咧？咁即係我哋話要即係未俾錢啦。咁你既然未俾錢嘅時候，咁應該佢嘅咧就係屬於一個嘅 account ACCUNT，OK？ACCUNT 啦 ，accounts payable 得唔得？咁咧我哋就話 accounts payable 嚟嘅，咁應該係一個 liability 嚟嘅 ，OK？咁啊 CL 啦，由於你爭人錢嘛，所以 CL 咧係會升嘅，咁於是你會見到啦，喺呢個 case liability 啦，得，見唔見到？咁所以咧記得嘞喎，
當你買咗啲 furniture 翻嚟，而我哋又未俾錢，於是咧你 furniture 係會增加，因為真係攞咗一個 furniture 翻嚟。但同一時間，由於你爭人錢未還，所以 liability 咧都係會上升嘅。好，到第7、8、9嘅 transaction 啦。咁呢7、8、9嘅 transaction 咧，同之前去比較咧有少少特別嘅。如果同學心水清嘅話咧，其實已經睇得到啦。我哋見到咧，佢嗰個今次咧個 asset 等於 liabilities 加 capital，特別係個 capital 嗰個位咧，見到係多咗啲新嘅 items，亦都唔係叫多咗嘅，只不過做咗一個叫我哋嘅 expansion form 咯。咁你見到咧，今次咧其實係會有 capital 啦、revenues 啦、expense and drawing 嘅。咁喺未做之前咧，都同大家溫一溫翻啦。capital 呢個 case 咧，其實係講緊話我哋 initial capital。如果印象咧，阿 Jack 咧其實一開始咧係擺咗一個 motor van 啦，同埋擺一啲 cash 入嚟嘅。咁所以呢個 capital 咧其實係對應翻佢之前擺一開始 initially 擺落嚟個 capital 係幾多嘅。好啦 ，revenue 啦。revenue 咧其實講緊就係間公司嘅收入啦，譬如可能佢有 sales 嘅，佢有賣嘢，或者可能好似今次呢個 case，佢喺銀行有個 bank deposit，即係話銀行嘅存款啦。咁同銀行存款咧，會係有一個 interest 去俾到你，即係一個利息嘅收入嚟嘅，呢一個係。係啦，咁如果當你有利息收入嘅時候咧，當然我哋就話係一個 revenue 啦。咁於是你見到咧，喺嗰個 revenue 嚟講咧，其實係會有所增加嘅，見到有個 interest income 嘅出現啦。咁同而時一間咧，就係佢係存入銀行戶口嘅。咁 VIA 呢個字咧，其實係解透過啦，OK 得唔得？即係話存入去邊一個啊？即係於，其實中文如果佢講咧，即係於咁樣解啦。咁你見到啦 bank account 咧係有所增加嘅。咁所以呢度咧，即係 bank 咧呢度係增加咗嘅，你見到。同一時間咧，個利息嗰個位咧，即係個 interest 咧，咁特別咧，當我哋寫嘅時候咧，其實都要寫得清楚啲。寫清楚啲嘅意思係咩咧？係 income 嚟嘅，即係一個收入嚟嘅 ，OK 得唔得？咁所以咧，先會牽涉到個 revenue 嘅啫。OK，咁啊呢一度係收入上升啦。好啦，去到第8個啦。第8個今次咧就唔係一個收入咯喎，係一個 expense 喎。rental expense 咧係租金嘅收入啦。sorry， 租金嘅支出。租金支出咧，我哋話 expense，咁所以 expense 咧，你見到嗰個位咧係有所上升嘅。咁 rent 你可以寫 rental expense 啦，或者好似喺嗰個顯示，即係你好似喺 textbook 顯示咧寫 rent 啫，其實都係 OK 嘅。咁當然你要知道咧，反而最緊要知道就係個 expense 咧。今次就係升咗嘅。咁但係同學又會問啦，咦 expense 升咗，咁但係變相嚟講，咁咪好似唔 balance 咯？因為我哋話 check 係 bank 㗎嘛，即係同銀行有關啦。我哋喺商業嘅銀行戶口入邊，我哋俾錢，咁即係 bank 跌啦。咦？咁咪好似唔啱咯？ bank 跌喎，即係 asset 跌喎，係嘛？你見到喺呢個 case 負號嚟嘅喎，咪跌咯。咦？咁但係點解我哋 expense 升嘅 ？expense 升咗，咁咪好似兩邊唔平衡咯。嗱，其實同學諗清楚喎 ，expense 升嘅話咧，對於個 capital 嚟講咧係會跌嘅喎，啱唔啱？所以當右手邊其實咧，你而家係跌咗錢嘅，跌咗7000蚊。同一時間個 bank account 咧跌嘅話咧，即係 asset 咧，其實都係跌嘅喎。所以其實 overall 嚟講，
係咪都係 balance 啊 ？asset 跌 ，capital 都跌，左邊跌啦，右邊都跌，咁所以其實咧都係平衡嘅。好啦，去到最尾第9啦。第9嘅時候咧，今次咧同個 owners 有關啦。咁咧，今次 owner 阿 Jack 咧就攞錢出嚟，但係做咩咧？係 for paying personal 嘅 expenses。所以當你見到用公司嘅錢去俾東主自己嘅 expense 咧，咁記得呢個係屬於 drawings 嘅，得唔得？咁所以 drawings 咧其實會上升啦，咁會導致到你個 capital 咧就會下跌啦。OK， 咁好啦，而佢攞咗 cash，咁當然 cash 咧會跌啦。咁而 cash 跌嘅話咧 ，asset 咧都會跌啦。咁所以你望翻啦，你要見到呢度 cash 咧係跌咗2500蚊，而 drawings 咧就增加2500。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對翻啦 asset 係咪跌咗？而 capital 係咪都跌咗？咁所以其實佢呢樣咧都係符合呢一個accounting 嘅 equation， 左邊跌，右邊都係跌嘅，得唔得？咁好啦，呢度咧可以講多少少咧，就係關於嗰個 drawings 嘅。咁個 drawings 嚟講咧，如果同學有印象嘅話咧 ，drawings 咧其實咧係分開兩類嘅，一個就係 goods drawings， 即係話個東主咧就攞貨自己用啦。咁第二個咧就係 cash drawing， 即係攞錢自己用啦。咁記得 drawings 咧一定係 owner 一個 for owners 嘅 private use 嘅。咁就for 呢一個，揾到嚟講應該係 by 呢一個 business 嘅 resources 啦。咁得，即係話攞公司嘅資源去做自己嘅嘢 ，OK 得唔得？例如舉個例子，可能話攞公司嘅錢，然之後去 pay 呢一個 private 嘅 travel expense 啊，又或者俾佢仔女嘅 expense 啊，又或者攞自己嘅錢去買珠寶 for private use 等等。咁所以你會見到呢個重點咧，其實都係會擺咗喺嗰個 private use 入邊，記得係攞公司嘅資源啦，定係？咁啊 goods drawings 嚟講就係攞貨啦。咁攞貨之後咧，其實都會去當你學到下一個 topic 去講 double entry system 嘅時候咧，其實都會教一教大家究竟當有 goods drawings 嘅時候咧，喺 double entry 係點樣入嘅。咁咧，我哋留翻去下一 part，當我哋講 double entry 嘅時候咧，咁啊再去再講啦。